今日我就同你神還原呢個當年風靡一時嘅玩肉剁米嘅日式漢堡扒。當年大家都大排人龍去食啊！佢主打即攪即烤嘅漢堡扒，被譽為日本漢堡扒界嘅天花板。今次我哋整2日份嘅日式漢堡扒。日式漢堡扒係日式家庭餐廳必點嘅經典菜，啖啖肉、爆汁、爆漿，入口即溶。將醬汁淋上熱辣辣嘅漢堡扒上面，再加一粒生食可用蛋黃，咁就 perfect 啦。配一碗白飯，簡直係一流啊！大家今晚一齊嚟試下啦〜